Captain 唔會小便，Captain 就好似嗰啲女神一樣嘅。因為佢打仗，所以佢唔會小便。係啊，唔會屙屎，唔會屙尿㗎。個 intro 係咪已經有嘅咧？其實係啊，我唔知 cut 唔 cut 到 intro 出嚟添。哇！味道，哇！好，咁今日我哋開箱係邊一隻公仔啊？傳聞咧就好似話係Avenger 入邊開頭生咗個。What the fuck？ 其實我哋今次嘅開箱就係 Captain 啦。Captain 乜啊 ？Captain America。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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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Captain America 呢個係 Infinity War 嘅 version。咁以往咧，其實 Captain America 咧喺個二手市場係好高價嘅。最貴嗰隻係Civil War 嗰隻咯，Civil War 嗰隻係可以炒到最高，我見過係4000蚊一隻。咁貴咧，點解好多人爭啊？咁佢點解唔知點買啊？因為有啲人就係冇等到，佢唔係喺訂貨個期嗰陣時入落。哦，即係 miss 咗。係啦，咁就唯有就二手市場嘅炒價㗎啦。所以中意食嘅同學，咁如果你想玩 Hot Toys 嘅話，就一定要喺佢訂貨期入啦。因為你唔想食炒價嘅話，係啦。咁今次呢隻 Captain 咧同以前又唔同啦。咁佢係流蘇嘅，Infinity War version 佢係流蘇嘅，靚唔靚仔啊？你覺得？靚仔，都係流蘇係好睇啲，好似外國人流蘇好多都靚仔，但係佢真係唔襯流蘇咯。老實講，嗱對我嚟講咧，其實都係唔流蘇好似好睇啲嘅。咁我都有掙扎過入唔入呢一隻嘅，咁但係見佢有鬚根。換句説話講，就係你流蘇嘅 Captain 可能淨係得呢一隻啫喎。係喎。係啊，所以呢個都有一個值得入嘅原因。咁我哋而家即刻開俾大家睇下啦。好，一齊分出嚟。好啊，1、3。我喺度睇緊點樣冇盾嘅。啊，你講得啱。其實你有冇睇 Infinity War？有啊，佢個盾係俾邊個盾啊？係咪俾邊個收咗啊？佢係喺 Civil War 嗰陣時俾翻阿 Tony 啊嘛。係。所以佢今集就冇盾嘅，冇一個圓形盾。咁冇個盾，其實佢個 figure 好似冇咁好睇。都係啦，所以你只能當其實我係當佢係一個 Captain 嘅特別版咯，你可以咁講。咁睇一睇個背脊啦，就係一啲佢 figure 嘅 cast 同 crew 啦。冇錯啦，係啦，你睇唔睇到啊？咁所有 credit 喺晒度㗎啦。咁係咪上次嗰個頭雕師啊？蘇央 Lee 啊嘛，我記得叫。唔係喎，呢個叫 Yuli 喎。Yuli 係邊個咧？Yuli 係即係佢哋有一個獨立嘅雕塑師係中意佢哋嘅角色。係，我哋廢話少講啦。佢個盒都係會用啲切角嘅喎，好中意用啲切角，即係咩啊？即係好似呢啲起角呢啲咁嘅 design。可能而家啲盒咁樣 design 靚啲咯，比較現代化啲咯。比較現代化少少。哇，都係藍色嘅喎，但係藍色冇錯 ，Captain 係藍色㗎。又係藍色。Captain 係藍色㗎，我其實都幾中意 Captain。點解中意 Captain？因為其實係我相信唔係好多人因為第一集 Captain 而中意 Captain 嘅。我講咩？唔係，中意第一集嘅 Captain America 而中意呢個Steve Rogers， 叫翻佢真正嘅名啦 ，Steve Rogers。Steve Rogers 咧，其實我係喺第2集嘅Captain America 先會中意佢嘅。點解咧？因為 Captain America 第2集係 Civil War 同埋 Infinity War 嘅導演拍㗎。其實嚟緊嗰套 Endgame 咧都係即係佢呢個導演拍嘅。真係因為第2集嘅 Captain America 令到佢哋有呢個機會，或者係真係佢哋有過呢個能力，所以令到佢哋可以拍到嚟緊嗰啲大作，係啦。So this 呢？其實好多人都有話，哇！你 Civil War 點拍啊？你 Infinity War 咁多人又點拍啊？咁但係佢就真係拍到出嚟，而且係你要感覺上係唔會好似人隔離有一套正義聯盟，令到啲劇情好鬆散，係啦。
好，咁我哋開咗出嚟睇下啲咩啦。咁好明顯你係最中意啲枝啦。哇！真係好誇張，枝矛好靚。其實我冇諗過咁長喎枝矛。其實我知道佢會送一枝矛，但係冇諗過咁長。好靚喎！佢係咩質地咧？佢好輕身咯，睇得出一掂就知係膠，做得好似金屬咯，即係啲上色啊，幾靚嘅真係。特別後邊咯，我中意佢後邊呢個釘位。佢兩邊都可以攻擊嘅。釘位呢一個有一個藍色透明嘅，另外呢啲尖刺啦，我覺得呢啲幾靚嘅，係真係。你自己睇下。好，唔該晒嚇。唔使。佢嗰個長矛仲有做咗啲舊化嘅效果咯，其實真係比我想象中其實都真係幾靚嘅佢武器嚇，佢長矛。哇！你已經用手指上咗佢個盾啦，已經。似唔似啊？似咩啊？即係以前嗰啲太后。佢有兩隻噶嘛？左右擋啊！開。佢呢個盾其實係可動嘅，咁因為咧故事入邊佢個盾係可以將佢張開，係啦，一個攻擊嘅形態嘅。咁我試下喐到佢先。好，我都試下先。跟住你嗰度就爛咗啦。俾人分別下。係嘛？呢個就係打開盾同埋收埋盾嘅效果啦。哇！係咪抄遠咧？哇！咪 focus 唔到啊！不過好靚啊！我中意呢啲金屬色。金屬色靚。因為金屬色其實。係啊，啲殘舊啊，金屬灰色啦，暗淡啲顏色。因為打開咗嘅，同一個冇打開咗嘅狀態，大隻啲咯，同埋個尖尖位凸咗出嚟，辛苦你。好辛苦。好，收翻啦。不過其實我都係中意圓盾咯。如果 Captain 唔揸圓盾，好似爭少少。今次其實佢送嘅手掌都好多啊。算唔算多？佢多係因為包埋手套咯，所以好似睇落去特別大粒。係啊，因為佢連埋手套送整埋就會俾你咯。你咪淨係換佢手腕咯，即係佢手套都要換埋要。手套都換。係啦，咁同埋最重要就係點解呢一個咯？一個手指嘅手掌，點解嘅？因為 Captain 好中意指揮嘅，就係其實佢喺個 team 入邊，佢都需要經常性指揮其他 Avenger 嘅成員，所以呢個手指係需要擺 pose 嘅時候，佢指住你去食屎。呢個佢係送咗一個手腕嘅關節啊，係啦，如果你有機會即係唔小心整爛咗，可以換翻嘅。哇，好細心嘅 Hot Toys。是嘅。其實玩咗咁耐 Hot Toys 咧，雖然唔係話真係好耐啊，比起啲資深玩家，咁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喺一啲地方其實你 feel 到佢嘅細心嘅，例如啲 figure 嘅 detail 位啊，或者係一啲可能附送嘅配件啊等等，你都 feel 到呢樣嘢。但我覺得今次呢個咧係仔細啲喎，比其他。點解？唔知啊，我覺得可能啲層次多啲。因為始終佢係 Captain 嘅關係。哇！唔知啊，哇！我想講咧。佢呢個整出嚟嘅樣生鬚咧係靚仔喎，但係真人冇咁靚仔。即係你同呢個比啊嘛？係啊，即係你如果話攞呢張呢度係係咯，即係我呢一個相咧係真係睇個 Infinity War 度咧見到個樣嚟噶嘛。係啦，咁大概呢個鏡頭大家可以睇到佢嘅頭雕啦，可以感受下佢嗰個做工有幾仔細啦。千祈唔好俾嗰個盒嗰個外形呃到啊嘛！其實佢入邊咁樣睇係幾靚㗎，其實係。係啊，但係冇咁似真人。呢個唔似嘅真人。係啊。其實我反而想講呢個佢影得好衰嘅，就係。唔係，但係佢俾我感覺嘅印象嘅樣就真係咁喎，生咗衰真係。唔係㗎，其實係我睇呢個樣咧係唔係好似喺 Infinity War 電影入邊睇到嗰個樣㗎？咦，竟然啊！我反而覺得呢個似。係啊。反而我覺得呢個似蛇叔喎。Snake 係啊，同埋我想講咧，佢咁多個咧，佢啲衫咧，呢度做得最靚。啲衫做得最靚啊嘛。你試下摸下佢啲衫啦。真係㗎，咁鹹濕。係啊，摸盡量摸。盡量摸。其實我睇中咗佢一樣嘢。佢個 body。唔係啊。佢個 body。呢一個佢後邊呢塊金屬牌。點解咧？唔知我覺得好靚。呢塊牌本身攞嚟擺盾嘅，不過而家佢冇盾啊！你睇咗佢都傷心事啊！比起 Captain 啊，
我又見到你想點啦我成日都唔為意俾你自己喺度玩咗呢啲嘢出嚟啊！係啊，我覺得你想砌一啲咩出嚟啊？你而家好似嗰啲富婆咁樣，成手都係嗰啲鑽石咁。我淨係覺得我似咩就燒烤，而家放喺下邊加啲火。將 Captain 嘅手當咗係咩？其實咧，講真啊，唔知會唔會得罪啲人啊？會。咁得罪都講句啦，知唔知先？就係咧，我覺得 Captain 嗰個人咧本身咧個嘴係佢買過啲咩嘅。所以點解你會覺得我話呢一個咧？所以頭先我啱啱嗰個嘗試咗遮住個嘴咁樣睇睇，其實係 OK 啲嘅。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冇。有冇同感 ？Captain 係最靚仔嘅。我都覺。我唔理。但係其實最靚仔唔係 Captain 啊。係邊個啊？女神。正如我啱先所講啦，中意 Captain 係由第2集嘅 Captain America Winter Soldier 開始中意起，原因就係好簡單，就係因為 Winter Soldier。即係你中意 Winter Soldier 多嘅？冇錯啊 ，Winter Soldier 係型爆啊！其實 Winter Soldier 真係好型，特別喺第2集嘅 Winter Soldier 講緊，即係仲係壞型嗰陣時嘅 Winter Soldier 係超型啊！係啊，點解你喺 Captain 面前讚 Winter Soldier？都唔緊要啊，佢哋基友嚟噶嘛。係啦，咁呢隻 Hot Toys 咧，講到出邊先。咁其實出邊咧，你摸到佢嗰啲衫咧，其實係幾硬幾實淨嘅。係啦，因為佢質地啦，你摸下啦。呢個質地。因為佢質地係一啲都唔柔軟。好熟。筆袋嘅質地。唔知你有冇買過呢啲筆袋？我有一個筆袋嘅質地就係嗰啲類似呢啲皮又唔係皮，但係個面又好膠，有啲膠質咁樣，粒粒突突咁樣啊嘛。係呢個。係咁啊，即係大概係個印象就係咁樣啦。即係大家唔知明唔明啦？咁同埋咧，見到佢上面啲衫啊，會見到有一啲穿咗窿啊，或者係一啲爛咗嘅地方嘅。咁因為呢個 Captain 咧，經過 Civil War 嘅洗禮之後咧，已經係爛咗啦。其實係周圍去流浪咯，即係因為佢俾人捅襲噶嘛。哦，係啊。咁講翻就係，所以佢啲衫就會咁爛咯。所以你見到，但係我幾中意呢啲 feel 咯。俾我睇下。穿窿㗎。同埋佢係今集係唯一集係佢會係即係揦起件衫嘅，咁同埋就係身上有啲咩可動嘅嘢，好似就冇乜。佢個皮帶呢個位個扣可以甩開，可唔可以除咗皮帶嚟睇下？我諗得喎，呢個真係得喎啦。哇！得喎！哇！但係我好驚啊！哇！我都唔敢試啊！試下。唔敢啊！試下。咁啊！試下。就咁掛喺度，就咁吊肥唔怪。係啦，咁大家我呢度就唔再揀試啦。咁大家如果攞上手嘅話，可以試下嘅。唔係攞上手可以試下，跟住就爛咗啦。係啦。真係鬧你！喂，又叫我試爛晒。好啦，咁同埋講一講個公仔嘅可動先啦。咁你見到佢嗰啲皮咁厚啦，咁我哋試下將佢嘅手屈高少少，睇下做唔做到啦。哇！我隻想爛啊，好啊！都係咁樣啦，因為上面嗰塊皮實在太厚嘅關係咧，咁其實係彎到上大概呢個高度嘅啫。咁身可以輕微扭動咯，但係唔會太大咯。咁而個頭咧就係都唔係扭得好多嘅喎。喂，呢個其實冇乜麻麻地喎，可動真係個頭都扭唔到左右好多添喎，因為嗰條領咧都太挺啊，阻住咗啊。咁其實咁多咯，我覺得就盡咗㗎啦，已經上下都係勉強得㗎咋，個可動其實真係麻麻㗎啦。手臂就90度啦，再過少少咁咯，90度再過少少。反而手可以咁樣扭咯，前後多啲啦，但係又出現咗我最唔中意嘅嘢咯，就係個關節咯。哦，呢個關節。一睇到就同你講，我係公仔嚟㗎咋咁樣。咁腳嗰部分咧向前向後，其實就係佢可動性真係幾低下喎。其實講真，咁啫喎，再落啲我都唔敢咯喎，已經係咁咋，就真係咁咋。係嗰個小腿就可以扭到90度咯，90度多少少咯，即係都係可以做到跪低嘅姿勢咯。可能太大隻啦，所以佢唔可以喐咁多。其實咁樣都 OK 啦，咁樣嚇。我哋呢個最後嘅動作就係咁啦，完拜。
咁同大家睇下個說明書先啦。咁基本上都係好 basic 嘅啫。咁開頭就同你講下個盾啊點樣開啦，點樣合啊，收翻埋啦。咁啊後邊啊同你講下佢個長矛有啲咩位要需要。其實咧佢個說明書咧係講咗，佢當咗我哋係買咗呢個特別版咁樣咯。因為佢好多即係特別版嘅配件，你見我哋都係冇嘅。其實我都中意佢都係用翻個盾。好啲，我希望 Endgame 咧嚟緊嗰套 Avenger 實有啦，可以用翻佢本身個盾，但係我起碼我知道佢係剃咗鬚嘅，佢終於剃鬚啦，佢知道自己唔剃鬚會輸，所以佢下一集一定要剃鬚。都輸啊？唔會輸，我覺得佢下一集唔會輸，但係會死。其實我覺得下一集 Avenger Captain 係可能會死嘅，知唔知大家？雖然我對隊長嘅愛唔少嘅嚇，係多過 Iron Man嘅嚇。但係貪啊，最 Bucky。咁啊係，咁既然中意得，即係你有時你中意一個女仔，你會中意埋一個佢屋企人噶嘛？你會接受埋屋企人噶嘛？係咪？啱先講咩咧？係啦，所以嚟緊我係有訂到 Infinity War 嘅 Bucky 嘅。靠你啦！咁今日嘅美國隊長開箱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應該之後我哋下一 part 就會有啲散 shot 俾大家睇下呢個公仔嘅。咁係啦，大家再睇多次呢個 pose。我哋今集嘅中意製作社開箱就完啦。我哋有冇個 ending 咧？其實有冇可以做一個 ending 啊？可以啊。例如咧，好，拜拜，再見。好嘅。好啦，破解啊！好啦，終於破解咗呢個問題啦，咁我都冇嘢好講啦。好啦，今集嘅中意製作社就去到呢度啦，不定時更新6點鐘，大家都走開啦。好啦，再見，拜拜。唔夠手長。